彩喎！而家個風速又唔係好大喎，真係好穩定喎。咁我哋嘅機手咧，而家吊住我哋啲 call 旗咧，就會慢慢咁樣咧，去個試位咧，就會係做一啲指定嘅動作咧。即係而家我哋就會慢慢講出嚟。我上面嗰隻小烏蠅喺上面而家影緊一個盛事啊！因為好難得啊！嗱，用一個模型飛機嚟做一個空中攝影，再加埋呢個吊旗嘅活動。Calling party，全聲 up。好啦，各位唔該。因為個區旗，我哋個團隊旗咧，而家就會去嗰邊咧，慢慢放低嘅，睇下佢點樣攞啦。好。